即係最少俾人追討過10次嘅，其實會唔會即係可能反映你係個人？首先第一樣嘢，我都想講呢樣嘢啊！真係多謝你提醒我。有冇香港01嘅朋友啊？因為琴日我同佢就係你啊，係嘛？嚇！我想話俾你聽咧，你哋入邊嗰度咧係非常之有問題。如果你咧係 list 咗咧係有成8項咧係冇一個詳細嘅內容嘅嚇，我想同你講咧你話喺法庭去攞資料。你就好單向性咯，你單向性咧你就講咗93年，譬如話有啲廣告費，我當其時我同個拍檔開個廣告公司，我哋找遲咗咁樣點，咁當然啦，你等下會講我哋即係未找數嗰啲啦，唔會講人哋未找數俾我哋嗰啲啦。咁咧你呢度咧有冇 list 即係好清楚？下邊咧咩被即係有啲 empty 咗啊，有啲地方咧咪冇銀碼嘅嗱，嗰啲係咩嚟嘅啫？咁其實你係咪真係承認你係有涉及到香港01查到嘅嗰啲？因為我自己完全都唔知道，我就係琴日你擺出嚟，同埋你話係法庭提供嘅資料啊嘛，你話係法律。係抄翻法律文件。係乜嘢法律文件咧？其實使乜我話俾你知應該點樣抄？唔係，如果我真係可以查到嘅，冇問題啊，我咪去查翻咯。我如果係嘅，即係你而家條首先第一樣嘢，你俾我講，而家到我講嚇。首先第一樣嘢，你嗰啲係冇部分嘅，你哋係唔應該登出嚟啦，因為嗰啲咧，你哋睇咩到啊？你而家份嘢喺咩度啊？因為使唔使我攞個手機出嚟？係啦，因為有啲咧，好似唔知7項定係8項咧，係冇數據嘅。OK 嚇，話咩？淨係話人工嘅咋？就等於而家喺網上咧，成日講有一個咧喺2014年啊，2014年又話咩？我無端端拉條 banner 走咗去勞工處咧，話我爭佢錢。其實咧，佢都唔係我嘅員工啊，佢亦都走過去勞工處嘅，你知唔知啊？最撈尾我直情同佢去勞工處去傾，最撈尾佢自己都係冇 case，個勞工處係叫佢翻屋企啊。咁而你呢啲咧，即係你其他嗰啲數據咧，如果有啲譬如話以前同拍檔嘅舊公司，我已經離開咗間公司啦。咁當然咧，我就算冇運作都好啦，佢要告間公司咧，都係等係我都係有份㗎啦。因為我就算佔1%，或者我前夫嘅公司咧，俾咗唔知有啲2%、3%嗰啲，我一定都係其中一個股東咯。咁我諗呢個就唔全面嘅報導嘅。如果全面咧，就不如留翻啲時間俾我自己起翻一份全面嘅俾你啊，好唔好啊？係啊，因為冇問題㗎。因為咧，我覺得做一個公眾人物同埋做任何嘢有一個承擔。如果以前發生嘅嘢，無論係我嘅前夫，係我嘅拍檔，爭人錢好，人哋爭佢錢好，呢啲都要講得清清楚楚，啱唔啱先？而家你喺呢一部分咧，你只係講緊一樣嘢，你就係話我以前你就將所有嘅數就擺咗落我度啦。你將我擺晒我度咧係唔公平嘅。你明唔明？因為公司咧係還公司嘅，因為咧我試過有做2間公司咧係有8個股東嘅，咁呢啲又唔見你講咯，係咯，即係所以咯。咁即係你都係承認有關嘅一啲？唔係承認，我未知道，但係我會去查咯。同埋仲有一樣嘢咧就係你有啲數據咧係完全係吉咗嗰啲咧，但係你登咗出嚟，其實咧你應該係將啲 delete 咗佢，因為你哋都未考證啊嘛，咁即係證明唔夠專業咯。香港01。我哋會我琴日再打翻電話俾你個男同事㗎啦，我話咦咁奇怪嘅登咗出嚟，不過我都錄咗音嚇嗰個部分都，不過我都覺得即係需要去講清楚咯嚇，都多謝你提醒。可以，或者我都透過一啲即係或者我會計師再 check 翻啦。咁但係大家都好清楚記得大家都知啦，我喺93年我係申請破產嘅，係我自己去申請破產嘅。因為我係幫我爸爸咧間公司咧係償還唔到最後嘅所謂一條佢同一個女人嘅曾鳳雪嘅私人債務，嗰個係我爸爸嘅朋友，我冇辦法去，佢係做一啲夜總會嘅生意嘅，夜場嘅，咁我亦都唔熟悉佢，咁但係佢係一個話唔想同我冇妥協唔傾偈嘅情況底下咧，咁佢就話要告我咁樣，咁最拉尾我自己咧就即係決定咯嚇，就係咁。想搞清楚一啲事實嘅問題。好啊好啊。頭先都有講到你個的確係同當中5位朋友有借。係。點解會問佢哋借錢？係咪你個財政上面即係好有困難？因為琴日都有喺個記者會上面有一部分嘅受害者提過你係唔知點解要借錢，其中有啲原因係好得意嘅，例如係你聲稱有無國界醫生嘅朋友喺外國俾人綁架，急需要金錢贖人。其實呢啲事係咪發生嘅？首先第一樣嘢咧，佢哋唔係受害者，而家我覺得我自己係受害者。
因為咧還咗錢嘅人、收咗錢嘅人，我千多謝萬多謝咗佢，感激咗佢出嚟，佢仲要佢走嚟講呢啲咁嘅大話。仲有回應翻你兩樣嘢，第一樣嘢你講話嗰個咩啊即係啲錢去幫一個朋友個，頭先我咪就係嗰7份單咯，嗰7張單咯。即係嗰個就係你嗰個唔係無國界，從來冇無國界呢個字，係只係有醫生啫。無國界咧係佢哋加咗上去嘅。咁係咪被綁架咧？唔係綁架，係佢因為咧係有啲犯咗有啲問題，咁呢個係佢嘅私人嘅私隱。總言之咧，佢係有啲事，咁咧我係佢需要籌集一嚿錢，咁我係幫咗佢咯。咁佢3個月後咧，佢還唔到嘛？頭先我咪講咗啦，3個月後還唔到咯，咁我咪幫佢孭咗條數，我去還咯。但係你問咗嗰班人嗰7個，佢都知㗎。其實係施小姐咧，即係施小姐咧，佢俾嗰嚿錢去幫我去即係借俾嗰個醫生咧，我係有同佢傾嘅嚇。但係你係同5個人借咗70萬啊嘛？應該你頭先講嘅係，但係嗰度得30幾萬，咁另外嗰40幾萬係有一個係20。咁我嚟做咩嘅？嗱，首先有一樣嘢，因為咧個時段係不一樣嘅。即係嗰個借嘅時間係不一樣，可以咁講啦。我會係絕對係可以好開心見誠話俾大家聽啦。我諗係由2013年開始咧，我自己係行咗出嚟啦，即係我哋做嗰個第一次做喺旺角做撐警嘅活動之後咧，其實咧我就係受咗好大嘅打擊，就係喺個事業上邊啊。生意方面啊，我係好多人咧就係即刻話啊，你係即係佢哋會覺得我哋好似講到我哋好似有咩紅色背景啊，又話我哋即係幫共產黨做嘢啊，又話我哋收阿爺錢啊，如果收阿爺錢就唔使同人借錢啦，唔使咁窮啦，係嘛？即係又話點咁樣啦。咁於是咧就好多嘅訂單啊，同埋好多嘢都冇咗咯。咁樣啦，咁真係，同埋咧就真係擺咗好多心神時間咧，就落去做正義聯盟嘅嘢啊，真嘅，亦都咁真係只係有出就好少入，唔多咯。咁亦都係最大嘅致命傷咧，我諗係2014年我仔嘅受傷咯。咁亦都係要維係醫藥費啦，聯盟嘅支出啦，搞一啲恆常嘅活動啦，咁樣咯。咁呢個係需要咯。想問咧，你個仔嗰個醫藥費嗰度大約幾多錢？即係同埋你頭先提到你借錢嗰度，可唔可以都詳細講下到底嗰個債務？我唔知你係咪有債務定係爭錢嘅人樣啦。同埋你另外你頭先話蔡先生細眉細眼咁問你借嗰啲錢咧，你係咪都想指控翻佢借錢唔還？你3個問題係咪？第一個問題咧就係我諗我個仔嗰個睇專科之後咧，亦都係有其他嘅醫生要睇啦咁但係我就希望今日唔想係將我個仔嘅事件拉入呢度，我亦都希望大家咧係唔好騷擾我個仔咯因為我要保護我個仔咁至於佢使嘅費用咧係6位數字咯咁咧就呢個絕對唔係一個大話，亦都唔係好似佢哋講話我生安白做咁至於我個仔嘅生活費亦都係當然係我承擔啦，係咪？咁你話頭先你講話嗰啲錢嗰個咩話，即係想咩啊？我想問多少少你個仔嗰度咧，你因為我唔係好清楚你個仔而家幾大，同埋佢14年嗰個受傷係傷隻眼，咁之後睇醫生睇咗幾長時間，咁我哋詳細少少。我今日唔會講我個仔嘅傷勢，亦都唔想大家報道關於我個仔嘅嘢，因為我諗我做嘅工作或者我呢啲錢去俾我個仔嘅醫藥費呢一個已經係一個 full stop， 我唔能夠去想去騷擾佢，係啦，即係希望你見諒呢樣嘢。咁錢嗰度咧頭先我講啦，70幾萬你減翻33啦，咁即係話仲有40啦。咁有一個20咧，就係我喺8月頭咧，就同一位小姐，即係同一位女士去周轉嘅。咁因為咧我自己真正可以咁講啦，即係叫做可以用係唔夠蓋冚咯。即係啲煲有多幾個就唔夠蓋冚咯，唯有就係要成日係要計住咁嚟周轉咯，所以我要覺得周轉呢一個字就係咁解咯，係咯。咁即係其實嗰5位朋友係你喺
組織正義聯盟或者撐警大聯盟之後先認識嘅？即係你借錢嗰個唔係全部都係，全部都係。就即係你而家係用咗撐警大聯盟識嗰個網絡嘅人去借錢，然後去幫你。佢哋係正義聯盟嘅成員，即係佢係一個義工。我想搞清楚，因為你話你借錢嘅原因係即係包括你個仔嘅醫藥費啦，一啲生意上面嘅周轉啦。咁係咪即係你用咗正義聯盟或者係撐警大聯盟識咗嗰啲人嘅聯繫，然後去問佢哋借錢，然後去冚你私人嘅數啊？首先有一樣嘢，當同佢哋認識咗之後咧，我當佢哋咧係朋友，呢一個咧仲比佢哋識得耐，但係咧可以講咧就係同佢哋嗰幾位咧就比較深交啲，就係因為傾偈嘅時間比較長啲，咁同埋咧就係可以咁講咧，有即係會覺得佢對我係比較熱心啊、關心啊咁樣咯，咁而咧就亦都冇察覺到咧係會。即係令佢哋會產生一個誤會咯。咁同埋咧就首先一樣嘢咧，因為頭先你嗰條問題咧都幾有引導性嘅。因為你講話咧就係因為從撐警大聯盟同正義聯盟識咗，咁等係喺呢啲任何人都係某啲事情裏面識咗㗎啦。咁但係咧佢哋嚟參加我嘅活動，佢哋去支持我嘅時候，咁嚟認識之後咧，佢哋話要加入我正義聯盟嘅團隊。咁因為正義聯盟咧同撐警大聯盟咧其實就好似兩兄弟咁樣嘅，哥哥同細佬咁樣嘅，咁所以咧係做咗朋友，咁咧所以我由頭到尾係當佢哋係朋友咁樣嘅啫，因為我冇理由話個個幫正義聯盟同撐警大聯盟嘅人，我就要講唔好聽啲，我就要走去同佢講我有啲私人嘅問題啊，或者點樣啊咁嚇咯。咁但係你出聲去問佢哋借錢嘅時候咧，即係可能你邊份報紙唔好意思升到入 ？OK。聲去問星島日報，唔緊要，繼續請講。即係你去問佢哋借錢嘅時候，你有冇同佢哋講清楚其實嗰啲錢？絕對有，絕對有，絕對有，絕對有。嗱，20萬嗰個咧，我係同佢喺太子咧係食飯，係講得好清楚。我直情係話俾佢聽，有啲乜嘢嘅費用要交，嚟緊要點樣，同埋咧，我亦都同佢講咗係點樣還俾佢。但係咧後期咧，佢反過嚟咧，佢就唔得，佢就話咧唔可以每個月咁少啦，我而家要你一段時間快脆啲即刻要還俾我咁樣，就跟咗佢哋嗰堆人就會咁講，佢話咁就係咁咯嚇。咁其實而家因為佢哋報咗警啦，有冇警方嘅人係揾你協助？我諗係我要主動去揾差人添啦，因為嗱佢哋聲稱話有成10幾20個啊嘛。咁但係就連我自己都竟然唔知有10幾20個咯，我都覺得好出奇咯。咁我諗我都會係直接聯絡翻警方，我相信警方係好有效率嘅。咁我亦都會主動同佢哋提供晒所有嘅資料啊，同埋成咯嚇。因為連律師樓嘅文件啊，我哋嘅對答嘅內容啊，律師同佢哋嘅WhatsApp 嘅對答嘅內容啊，點樣去傾條數啊，同埋之前就算未去律師樓之前嘅錢啊。嘅嘢交收啊、入數紙啊，都會提供埋咯。因為最緊要有一樣嘢咧，就係去報警嘅人咧，最荒謬一件事咧，就係還咗錢嗰啲人都仲要去報警咯。咁喺呢件事上面咧，你會唔會維持你一貫嘅立場，支持警方嚴正執法？我當然會啦。但係我就唔係好明白你會用呢一個言語去表達咯，等係幾時唔係淨係因為我啊嘛，即係等於如果你而家喺度，你做一啲嘢好過分嘅，咁我都即刻叫你扯啦，係咪？即係我覺得咧，任何人喺自己嗰個立場上面咧做好自己就 OK 㗎啦。咁特別係警方啦，咁我哋既然係撐警嘅時候，咁我哋要相信警察嘅，同埋一樣嘢就係喺我提供晒所有嘅資料，咁佢查咗之後，佢會覺得到底係咪真與假咧？咁我諗就交翻俾警方咯。小姐想問咧，嗰位醫生問你借咗33.9千，你有冇單據喺手同埋？我頭先咪 show 咗嗰啲出嚟咯，嗰啲入數紙咯。會唔會都即係你而家會民事向佢追翻錢咧？因為佢而家係佢爭你錢。哦，佢嘅屋企人有聯絡我。佢嘅屋企人同我講咧，就係應該會喺呢一個今年嘅暑假之後，先至會開始可以還翻啲俾我。咁其實知唔知佢咩情況？我諗呢啲係佢嘅我朋友嘅私隱，我就不便透露啦。即係同我嘅事情冇關，我要尊重翻佢咯。冇咁而家條數都係我孭咗㗎啦，我還埋添啦。
我還咗㗎啦。不過即係你哋咁有興趣，要喺呢件嘢度再挖出嚟嘅時候，咁所以我都估到㗎啦。咁所以我咪即刻帶埋嗰啲喺個 bank 嗰啲入數字啦。因為咧太多嘅錢咧係一次過入唔到㗎，係透過 Western Union Bank 入㗎。咁有7個 number 加埋條數，你哋自己都可以睇到啦。我應該可以俾你影相嘅。頭先仲有一條問題要答係阿蔡先生，你話佢細眉細眼問你借啲錢，你係咪都想即係其實指控翻佢借錢唔還？有冇咁嘅情況？我睇下我嘅記錄啦。咁喺WhatsApp 裏邊咧，佢的而且確係有寫過㗎。咁而跟住我係去到見面嘅地方咧，我係真係俾咗錢佢咯。咁但係通常即係2千2、3千我都算數㗎。我都冇我唔即係好老實講，亦都即係當其時當佢係兄弟。咁如果即係突然間冇錢，咁我有咁我咪俾佢咯咁。佢用咩原因問你借啊？同埋你1、2、3千咁加埋大概幾多？我冇印象啦，但係譬如話喺 WhatsApp 裏邊都有，我諗起碼我有一個 record 就係佢問我有冇2000蚊咁樣，咁我真係因為準備要上個會址，即係上聯盟嗰度開會啊嘛，咁我就真係俾咗佢咯。咁跟住係一路都冇問佢攞翻啦，佢亦都冇入過錢，有冇入過數俾我咯嚇。但我覺得呢一個喺 WhatsApp 裏邊嗰個記錄或者點咧，只不過就係我要話俾大家聽咧，就係其實咧即係佢嘅單面之詞啊，真係極度係不可信。所以頭先我對於嗰10樣嘢我講得好清楚嚇。仲有冇問題？想問翻咧，其實即係你而家仲係咪正義聯盟黨嘅主席，或者你啱啱講話即係你喺公司入面即係罷免咗阿蔡生嘅董事嘅位，咁其實同正義聯盟嗱，首先非常多謝你先啦嚇。嗱，首先咧就係要我會計師都有少少，同埋律師都有少少講啊。嗱，正義聯盟黨呢5個字咧，我就反而想問翻阿蔡克健點樣去證明喺過去呢幾年裏邊咧係佢擁有嘅？請佢提出嘅證明俾我先。佢要提出嚇。因為咧，正義聯盟黨咧嘅建立咧，我頭先都講咗啦，係咪？我咪已經 show 咗啲文件，或者一陣間你可以影翻啲相啦。佢自己走咗去咧，就用咗幾千蚊，咁就申請攞咗個正義聯盟黨有限公司，就霸咗個名，中英文名。咁跟住咧，就琴日就自己就做咗場 show 出嚟，就話俾大家聽。佢就揾咗10幾個人，就係在場嗰啲有啲戴口罩嗰啲成，我都唔知係邊個嚟嘅，係嘛？蒙住面蒙面黨就話去罷免我咁樣。咁我首先話俾你聽咧，就冇夥計罷免老細嘅，聽清楚。正義聯盟係我成立，我喺2013年10月27號成立，我係大股。第二樣嘢，我係送咗5% 俾佢。請佢提出嚟嗰5%，佢有冇攞過錢買過咧？係冇嘅，佢一定提供唔到，因為咧我斗零都冇收過。我免費送俾佢係因為咧，我覺得佢仲係我兄弟。等於當日人哋係要扯佢落嚟，唔俾佢做嗰個黨副主席，我依然係唔理排除萬難，我係 appoint 佢，我係委任佢。我只不過係遇人不淑，俾人喺後邊咧，俾自己一個信任嘅人插咗一刀啫。另外一樣嘢咧，頭先呢位記者妹妹你講到啦，我講咧冇罷免啊，因為咧佢而間公司咧係得佢一個人嘅咋嚇。佢係攞咗幾千蚊成立間公司，呢個好荒謬嘅，聽清楚。佢哋係誤導緊全香港或者係睇到你哋新聞報導嘅人啊！呢個簡直係笑話嚟嘅。正義聯盟黨同佢係冇關係，因為咧我已經隔扯咗佢啦。第二樣嘢咧，當日我哋喺8月8號成立正義聯盟黨嗰日咧，我係委派咗佢appoint 咗佢哋2位去做副主席，但係唔好忘記係未開大會。嗰個 committee 內閣咧係未完全組成，我哋講咗話半年之內咧，我哋係會開會，但係已經發生咗好多事，因為我自己要處理我自己嘅財政，但係我哋正而家咧就喺度重組緊啦，亦都有副主席3位嘅人選係會再被委任，我哋會重新出發，我哋只會比以前更加好，因為我哋好幸運將一啲唔應該信任嘅人剔除咗喺我哋嘅名單裏邊。仲有一樣嘢解釋翻俾阿妹妹聽，正義聯盟咧，我哋成立嘅時候，我俾咗5%股份俾佢咧。我頭先已經講咗，透過我嘅會計師咧，我已經炒咗個魷魚啊。咁至於佢自己無啦啦走去加個偷咗我個名，話正義聯盟黨去成立一間私人公司咧，嗰個係100%，佢要將嗰個公司去俾邊一個人，即係要加其他人去做譬如話呢個俾3%啊，嗰個俾5%，呢個係佢自己嘅事。不過
而家我會將呢樣嘢，因為我係會同佢係要攞翻呢一個，我會透過法律途徑係要攞翻正義聯盟黨，同埋我亦都會同呢一個政府呢一個註冊處要 check 翻晒所有嘢。其實我哋嘅律師會計師已經做緊嘅，會唔會有嘢唔清晰？有喎，李小姐，我唔明嘅，即係你而家有2間公司係即係都係用正義聯盟黨呢個名成立啊？嗱，首先呢樣嘢，正義聯盟咧就已經係一早2013年10月27成立咗嘅。哦，即係你攞95%，佢攞5%嗰個係正義聯盟。正義聯盟係2013年，咁咧當其時咧係未考慮到會喺2015年成立黨嘅。去到正義聯盟黨成立嘅時候咧，8月8號咧，我哋 inauguration 咧，我哋即係建立嗰日咧，之後咧，我哋就話咧喺嗰段時間裏邊咧，我哋就要去登記啦咁樣。咁啊，蔡一健咧就話佢會負責。佢負責咧，原來佢負責咗咩咧？佢就走去攞咗個名，就自己開咗間公司，就俾咗自己就100%全擁有私人公司。而我申請正義聯盟黨嗰個係 NGO。哦，即係你有個正義聯盟嘅 NGO。正義聯盟黨嘅 NGO 係我要申請嘅，但係因為咧佢走去註冊處係攞咗正義聯盟黨嘅名，佢就 block 住咗呢一個名，所以為咗呢要爭翻呢一個名。咁我相信咧，我哋大家要用法律途徑去解決，亦都要問翻政府註冊處點會批俾佢。因為咧，其實咧喺一般嘅如果你問啲會計師咧，都會知道咧咁 similar 咧咁相似咧係唔會批俾佢嘅。佢一定咧係可能咧係作咗啲嘢，或者係提供咗啲假嘅資料又好咩都。呢啲咧我相信咧好快就會水落石出㗎啦。即係13年嗰間就係正義聯盟。由頭到尾正義聯盟咧係喺2013年開，到而家咧都係喺度。我明㗎，但係有95%嗰個你有95%嗰個股份嘅係正義聯盟。哦，即係咁因為有咗正義聯盟，先會衍生正義聯盟黨㗎嘛，係咪？即係而家就係你踢咗佢出正義聯盟，但係佢又踢翻你出正義聯盟黨，係咪？唔係，佢冇踢出，你搞清楚。嗱，你咁就錯咗啦，因為我都冇同佢喺正義聯，佢嗰間私人公司裏邊都冇關係，同埋嗰間係佢個人嘅士多，係佢自己開咗間士多，我唔係要開間士多，我係開一間非牟利 NGO。佢係私人公司咧，佢亦都籌唔到款嘅，我可以話俾你聽 ，OK？ 要搞清楚，如果大家咧唔清楚咧，其實可以上去個商業法例裏邊咧，或者係一個即係個社團嗰度睇清楚就 OK 㗎啦。所以咧唔存在咗冇罷免呢件事嚇，佢自己喺度作一堆嘢。咁如果係咁佢揾人撚張紙咁樣簽10幾個名，我諗我哋今日都夠數啦，喂，係嘛？我哋而家又簽翻張咯，係咪先？都唔使啦，我哋都炒咗佢啦，係咪先？即係唔好玩呢啲咁小學嘅遊戲啦，呢啲喺度誤導緊大家啦，係嘛？冇可能嘅呢啲事。咁你幾時炒咗蔡生？你講係正義聯盟嗰度啊嘛？係啊，我哋上個禮拜已經入咗㗎啦。咁其實你哋個黨嘅嗰個運作係點樣？即係點樣先可以罷免到一個主席，或者點樣先可以罷免到嗰個副主席？其實係咪跟個會章咯，跟個 constitution 咯，跟個章程咯，個章令咯，因為有決定啊嘛。你哋而家有個章令㗎？我哋有嗱，因為咧同佢而家佢攞咗嗰個用一間私人公司，頭先我咪講用個私人公司嘅名去 block 咗嗰個名 ，hold 住個名。咁呢個係擺到明啦，佢自己係居心啦，有咁嘅問題啦嚇。然之後跟住咧，仲要係煽動引導晒所有一堆人咧，就嚟開一個記招，就阻咗你哋大家琴日嘅時間啦。咁啊，仲有啲還咗錢嘅人咧，就仲要喺度講咧，又話我即講衰我啦，又我人格點又格點啦。咁但係咧，同我嚟緊炒佢咧，因為已經炒咗佢噶啦嘅嘢啦。咁而家我哋嚟緊咧，我哋嘅新嗰個黨咧係同佢冇關，應該話咧我哋正義聯盟黨自己個內閣嘅嘢係同佢冇關嘅。咁頭先講到話，即係佢嘅申請日子嗰個正義聯盟黨係 block 咗嘅，咁其實你所持有嘅正義聯盟黨係咪其實係未出現嘅？已經申請咗，不過咧因為咧佢 hold 咗正義聯盟黨，咁我而家咧係有另外嘅一個登記咯，咁同埋我係攞咗一個應該係喺會計學嚟講係商標啊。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正義聯盟。正義聯盟黨都係我嘅。即係你係申請其中，但係其實而家申請咗，已經申請咗，因為正義聯盟黨有限公司係私人公司，係佢持有嘅100%嘅私人公司啦，佢就攞咗。但係正義聯盟黨係跟正義聯盟嗰個商標法嗰個登記咧，我哋就攞咗㗎啦。咁你有申請批核咗未啊？幾時攞㗎？我哋會計師係上個禮拜去即刻做咗㗎啦，呢個手續。咁
但係點解8月8號創黨，但係上個禮拜先搞嘅？其實咧中間嗰幾個月咧，因為我去咗一個新嘅工作環境，咁同埋咧我哋嗰陣時咧就係話要選定一啲內閣嘅人物，包括財政啊、公關啊，同埋仲有想增設多1至2個副主席咯。咁我哋就話咧會喺年尾前咧，我哋會開個會嘅。本來就想喺11月開會嘅嚇，咁但係咧就發生咗呢啲咁嘅事啦，即係已經係覺得好奇怪啦，即係點解會成日都有拗撬啊，大家有啲唔愉快嘅事件咯嚇，咁樣咯。阿李小姐，因為咧你當初成立個正義聯盟黨嘅就係希望進軍今年9月嘅立法會選。搞錯。你睇翻可能你未入行啊，2013年嚇，唔緊要。如果係你睇翻啦，因為其實咧我講得好清楚，成立正義聯盟咧唔係話為咗要從政，不是嗱，搞錯咗。第二樣嘢就係由頭到尾咧係因為其實個概念喺邊度嚟咧，就係2013年8月4號出嚟撐警察，同埋咧我睇到因為比較憂慮啲就係累積嚟嘅。2011年咧我去反爽報。因為大家查翻個歷史咧，我係反爽報大聯盟嘅召集人嚇，咁後來爽報執咗笠啦，咁我亦都係即係反對咧同性婚姻，跟住咧我亦都係即係撐德育及國民教育，大家唔好忘記有個德育啊，成日都淨係講國民教育，大家就忘記咗德育2個字。咁咧一路去到我撐警察，同埋係即係做一啲即係家長嘅工作咧，我越嚟越睇到咧，即係個社會嘅歪理同埋個風氣咧係好唔掂啊！年青人同埋即係走嘅方向咧係好似走歪咗咁樣，咁又仇警啦，同埋即係嗰種成個氣氛都好差咯。咁跟住我先成立正義聯盟，正義聯盟咧就變咗咧唔好以偏概全，唔好講咧係為咗咩要參選啊，要做呢樣嘢。其實當其時完全冇諗嘅，冇諗過。即係其實正義聯盟就係一直會有嘅正義聯盟黨，你而家申請途中咧就係一個其中一個分支啦。咁點解要有一個咁樣嘅分支出現咧？8月8號我哋喺成立嗰日已經講咗㗎啦，就係希望透過正義聯盟黨嘅成立咧，我哋可以譬如話我下邊有啲成員啦，或者年青人啦，佢真係好想去參政啦。議政啦，同埋咧即係做多啲事去監察政府啦。因為實實在在咧，嗱再講一次，正義聯盟同埋正義聯盟黨咧唔係盲撐政府，政府做得唔啱咧，我哋一樣係鬧嘅，要搞清楚。第二樣嘢咧就希望藉呢一個機會咧，係希望咧俾多啲人咧係可以出嚟發聲咯，即係參與咯嚇。咁所以我哋就即係成立個即係政黨咁樣嚇。因為你曾經講過啦，我睇翻啲報紙記錄，就係會積極考慮親自出選，或者派黨員參加立法會或者區議會選舉。咁區議會選舉過咗啦，咁而家有啲咁嘅爭拗，會唔會影響到你已經唔再考慮積極，即係你唔再積極考慮參選啊，或者係對你哋即係選舉嗰啲嘢會有？我去唔去選就係一個，我去唔去選係一個獨立嘅議題。我嘅正義聯盟同埋正義聯盟黨入邊嘅成員去唔去參選呢，亦都係一個獨立嘅問題。因為如果我唔去參選呢，我都會鼓勵佢哋去參選。如果佢哋認為我去參選係會更好嘅，咁我亦都會開咗會之後會大家有決定咯。因為其實我諗都係好多嘢要分析嘅，或者好多嘢要睇嘅咁咯。即係其實你哋個黨係未開任何大會，即係會章任何嘢都係。會章一早已經係喺我哋成立日嗰日咧已經係有㗎啦，喺嗰本書仔啦、嗰本 booklet 嗰邊已經寫咗㗎啦。可能因為嗰日你冇嚟到啦，咁我哋擺過上網嘅嚇。其實你去翻我哋嘅專頁嗰度都睇到嘅。抄到嘅，不過咧嗰個唔係一個詳盡版，詳盡版咧就係我哋嘅即係交咗黨費200蚊之後咧，同埋咧有翻個編號俾佢咧，佢就會收到我哋嗰個會章，同埋咧佢一定係要簽翻佢嘅個人資料啊，要簽翻實晒啲嘢俾我哋 OK 嘅。咁即係話你哋個會係點樣罷免一個人？即係譬如你哋而家話要罷免阿蔡生啦，咁你係點樣踢佢出黨？佢由頭到尾佢都係正義聯盟，我講係舊啦，一路而家到而家嗰間啦。咁佢咧係持有一個叫做股東嗰個，即佢而家已經唔係 director 啦，應該係話唔係董事啊。我哋開除咗佢董事嗰個身份啦。呢一個係咁先。但係你話罷免咧，因為咧而家個黨，因為我當其時8月8號咧，我係委任咗佢做副主席啊嘛，係委任啊嘛。委任咗佢，明你 get 唔 get 到嘅意思啊？我係委任咗佢做副主席啊嘛。咁但係佢而家係做呢啲嘢嘅時候，其實咧，同埋佢自己都係走去開咗間正義聯盟黨有限公司啦。咁我相信咧，大家好明顯就睇到我同佢已經冇咩關係啦。
係嘛？因為你條問題你突然間變咗就係我炒咗個魷魚，但係我唔使罷免佢，因為我根本而家踢咗佢走嚇，而家唔係罷唔罷免啊，我根本就飛歐咗佢。係嘛？而佢自己自話自説，佢話一間空殼幾千蚊嘅私人公司，佢罷免我喎。咁呢度個個都可以開好多間㗎啦，可以開世界正義聯盟、台灣正義聯盟、中國正義聯盟。咁啊，跟住我 join 佢哋，跟住佢又話炒我一間私人公司，咁唔 logic 啦，咪唔合邏輯咯？喺商業法或者喺個社團嗰度咪唔啱嚇？即係都想了解翻，依家你叫做將蔡先生董事身份解除咗啦，但係其實佢而家仲有冇持有你哋正義聯盟嘅股份，同埋由佢8月8號用正義聯盟黨嚟申請一個機構嘅時候，到而家呢段時間為止咧，係正式喺邊段時間同佢鬧翻？第一條問題，頭先你講話我透過即係一個合法嘅途徑咧，去炒咗佢咧，嗰個咧已經係 OK 咗㗎啦。但係你話佢仲有持有幾多？佢仲係小股東咯，小股東就係5%咯。你點樣炒啊？佢都係一個股東啫。因為佢又係股東，我又俾埋佢，我當初又俾埋佢做 director。點樣炒佢？唔明，因為佢都係冇得㗎，因為點解咧？我哋仲有其他嘅股東㗎嘛，係有2個股東就可以炒咗佢㗎啦。佢唔做 director， 你明唔明啊？即係唔做董事啊，冇得做董事啊。4個，4個。3個分別都係仲有2個係同阿蔡一健先生一樣咧，就係5%、5%、5%。即係你有80，我有85，因為我後來增持多咗俾2位，我俾多咗2位女士5%。幾時俾佢哋㗎？舊年啊，舊年嚇。即係其實而家係有85% 係我自己，有15% 係有就係有5% 啊蔡一健啦，另外有2位女士就每人5% 咯。咁你嘅意思係咪就你同另外2位女士就大家就已經係同意咗就踢？我哋開咗大會，我哋有一個meeting，咁然之後跟住有一個會議記錄，咁跟住有一個正常途徑，我咪即係要踢除咗佢咯，係咯。幾時嘅事？上個禮拜我哋開咗會嚇。點解上個禮拜諗住踢走佢咧？因為再開咗會都係即係發現到都應該係溝通唔到㗎啦，即係同埋 check 咗一啲資料，咁我都覺得需要去處理呢樣嘢咯。踢咗佢就check 咗咩資料？即係點樣溝通唔到都我哋自己一啲內部嘅文件嚇。你踢走佢，你話踢走佢啦，咁嗰5%仲係喺阿蔡生嗰度㗎嘛？咁我送俾佢㗎嘛。咁你係咪應該要買翻佢嗰5%咧 ？instead of 你話我點解要買咧？咁啲錢全部都係我出嘅，我點解仲要俾錢佢啊？咁奇怪嘅，喂，由頭到尾嚇。你饋贈俾佢嘅話，你哋冇錢冇嘢冇剩，係饋贈，定係真係佢付出咗呢個錢？佢完全嗱，首先樣嘢，佢完全係冇俾錢嘅。如果佢要俾錢嘅話咧，請不如你叫佢提翻出嚟，佢俾咗咩錢俾我嚇？唔好問我，因為我根本亦都冇俾錢佢，我就送咗俾佢啦嘛。咁呢個係喺註冊嘅時候已經係咁啦嘛，已經。同埋就住嗰間即係蔡先生間空殼公司都想問多少少，就係你幾時發現呢間咁樣嘅空殼公司啦？同埋你頭先講到就係上個禮拜罷免佢啦，同即係另外2位有5%嘅即係女士嘅股東去罷免佢啦。咁同時係上個星期就去之後入紙申請正義聯盟黨，咁呢2件事係唔係同時間，唔係同時間。邊一個12月好得意就係我發現到佢冇申請嘅時候咧，佢支吾以對咗好多次。佢支吾以對咗好多次喺12月初，因為其實咧係咁樣嘅。我成立正義聯盟黨嘅時候咧，我同時喺一間新公司度做嘢，我係帶埋佢入去做嘢，因為嗰陣時冇嘢做。咁佢就話佢冇嘢撈，咁我就唔緊要啦，你過嚟幫我啦。咁我就俾28,000蚊人工佢嚇。我係專登提高咗個人工俾佢嘅，因為我都覺得自己兄弟即係生活困難，我希望佢過得好啲。咁我係一個好鬆手嘅人嚟嘅，呢啲冇問題嘅。如果即係俾到，我覺得俾佢咁樣。咁但係我就同佢講係會辛苦，係要做好多嘢，同埋咧係有陣時候即係要兼顧好多樣嘢咁樣嘅。你最初嗰度講到正義聯盟只有2個即係 full time 嘅員工，而每一個人係12,300蚊到，咁點解？唔係，有一個係13,000幾。其實我唔 exactly 記得13,000定係14,000啦。點樣？即係
解會有即係28,000蚊嘅錢要再交俾蔡先生？哦，你搞錯咗啦，妹妹你聽錯咗啦。我自己就同一個拍檔開，即係我自己就 join 咗一個公司，一個新嘅公司。嗰個公司咧係嗰個我所謂嘅拍檔咧，即係老闆啦。個老闆咧就揾咗我入去做嘢。咁咧我 form 咗一條 team，咁我就帶埋阿蔡先生入去做嘢。咁我就 raise 咗個人工。咁嗰個唔係正義聯盟啊。而正義聯盟嗰兩個 full time 嗰兩個咧係我自己支出嘅，係兩件事嚟嘅。會而家清唔清楚？會唔會問㗎？係新嘅公司係你都有份，係一個股東。係啊，我係股東。咩類型嘅公司嚟？傳媒公司。但係去到12月中我就辭咗職啦，我唔做啦。咁啊，蔡克健先生咧喺我辭職前半個月咧，佢係遞咗辭職信嘅。嗰間公司可唔可以講個名係邊一間？匯傳媒有限公司，但係匯豐嘅匯，但係匯傳媒咧，我後來買入翻呢一個名嚇，我同我拍檔，我保留翻呢一個名，所以匯傳媒而家都係我嘅。但係匯傳媒咧就同埋當其時另外一間公司一齊嘅，咁間公司就請咗。唔做，但係又要買翻嚟。因為我諗住自己會做嘛，我唔同個拍檔合作。你正正想問翻，其實而家正義聯盟咧有幾多個黨員啦？同埋頭先你話已經罷免咗蔡克健先生，咁但係罷免咗之後，佢仲仍然係唔係黨員咧？但係佢仲有5%嘅股份。首先咧，我從來冇收到佢嘅入會表格同埋佢嘅200蚊。另外咧，我而家係唔會俾佢入黨啦。第三樣嘢咧，其實咧，我嘅黨咧同佢已經係冇關係嘅原因咧，就係佢嘅誠信係破咗產啦，佢講咁多大話啦。頭先我已經逐樣嘢踢爆咗佢啦。同埋咧，我亦都係要問翻銀行咧，佢曾經因為佢話佢自己走去查數啊嘛，咁呢個好嚴重嘅。你係一個小股東，你點可以冇得一個大股東同意你走去 check 銀行嘅數咧？係嘛？呢個但係咁我諗佢嘅操守同埋各方面嘢，佢都已經唔可以去。你一定係蘋果㗎啦，你嘅低炒呢個啊，係嘛？一定係你啦。其實想知道分析你咁熟口面，我認得你啦嚇。你個黨依家有幾多黨？即係收咗表嘅。嗱，其實咧入咗就好多，但係咧就好多都未交會費。咁未交會費算入埋遞咗？如果未交會費而有遞咗票，咁算唔算係黨員？定還是會兩樣嘢做齊先至做黨員咧？當然係兩樣嘢都做晒啦，但係咧我哋而家打緊電話聯絡佢，如果佢真係覺得即係經濟上面或者有啲困難嘅，咁其實我哋有啲顧問咧，我哋個黨嗰10幾位顧問都話，喂，其實第一年或者第二年其實可以免佢哋咯，即係咁咯。咁即係其實如果以講咧收即係俾咗錢嘅有幾多人？如果我對上嗰次11月20幾號睇嗰啲表就好似唔係11月啦，12月尾啦，12月尾如果我睇到嗰次大概係有唔係好多啦，都係700個度啦。收咗錢嘅。收咗錢。如果入咗表咧？唔係啊，係收咗表啊，未俾錢㗎。如果俾咗錢咧？俾咗錢好似得嗰100零個啫。100零個。百鬆啲啦，我唔記得幾多，因為我冇帶嗰本簿出嚟。一個你話要200蚊有100零蚊？100零個俾咗錢啊？係啊，係咪就100幾個俾咗錢啊？係啦，百鬆啲啦嚇，100多個啦。咁你頭先你話有700個人係遞咗表嘅意思係700萬個啊，定還是700至8萬個人遞咗？700多啦，可以咁講。李小姐想搞翻清楚嗰條數，頭先話欠債70幾萬嗰度啦，30幾萬就係話借俾醫生咁樣啦，20幾萬就再喺8月再同朋友周轉嚇。剩翻嗰20萬係咩事？剩翻嗰20零萬就好濕碎啦，即係譬如話幾萬嗰啲咯。係為咗生活啦，定係？唔好話為唔係生活嘅，其實係即係各類型嘅支出咯。即係有陣時你知道即係聯盟嘅數啊，自己嘅支出啊，即係你係咁樣當啦，當係工作同埋個人咁。其實好多時，因為其實就算找正義聯盟嘅數咧，我都係用私人支票去找嘅嚇。其實你但係你有即係
正義聯盟你本身有間公司，但係點解會用私人支票去搞？因為咧第一嗰個戶口咧入邊嘅錢咧係永遠都唔夠嘅，係永遠都唔夠。同埋咧，好似我頭先講咧，就算你有捐款入咗去咧，有陣時候咧，譬如話佢剩翻嗰少少錢咧，我都唔會攞嘅。咁我咪會自己用自己個私人 check 去找啲數啊，去交錢咯。出糧咧一定係我自己出噶嘛，即係我出俾佢哋噶嘛，出俾正義聯盟嗰兩個staff 噶嘛，同埋交租噶嘛，咁咯。意思即係嗰度對方聲稱你侵吞公款嗰度係有22萬左右，咁你頭先就解釋咗2萬同10萬，咁剩翻嗰10萬。我諗佢講緊係有一個9萬幾蚊嘅捐款係俾我自己嘅。原意嗰個本來咧，我係諗住同嗰個人係周轉，但係後來佢就同我講咧，就係話當係捐俾我嘅，就係俾我個仔嘅，俾我個仔嘅醫藥費。全部都係俾你個仔嘅。係，佢係咁講嗰9萬幾，因為咧我同佢喺一個晚飯裏邊嘅時候咧，佢係咁講嘅。其實喺我舊嘅手機上邊不過部手機就好不幸壞咗咯，咁唔知整唔整得翻嗰部分咧？如果整翻就 OK， 不過佢都承認咗啦。即係嗰位女士都承認咗啦。但係其實一個即係企業管治嘅角度，即係啲數目清楚嘅話，其實係咪應該捐款直接入咗正義聯盟黨嗰個戶口先再捐俾你？其實會比較嗱，你每一次問嘅問題咧，你都係引導性。首先我再同你講一次，我哋貴姓啊，小姐？姓曾。嗱，曾小姐，你聽清楚，我哋個機有冇錄到啊 ？keep 翻呢段。第一，搞清楚。任何嘅團隊嘅管治當然係數目係要清楚。我哋由頭到尾咧，佢哋入嘅捐款入落去正義聯盟嗰度咧，係自己入落去嘅，仲要攞張入數紙、影張相係話俾我個秘書聽嘅。Number one， 第二樣嘢，我自己同任何人嘅私人嘢係我私人嘅嘢，係上咗律師樓。OK， 頭先你講你話要分開，即係自己同埋公司係嘛？咁我可以話俾你聽，咪就係好清楚咯。呢個記者會開頭話曾經有位女士係自己入咗你個戶口，冇入落去正義聯盟啊嘛，即係其實嗰個戶口，即係如果比較良好嘅做法，你會唔會真係下次？其實咧，佢兩個嗱，你搞錯咗，我唔能夠去管理佢去點入噶嘛。你可以睇佢㗎嘛。等係有同佢講過啦，兩個戶口佢都有㗎，佢仲將個戶口咧喺 WhatsApp 度 pass 俾人哋添，仲叫人哋去入添。同埋要搞清楚一樣嘢，因為咧好似東周刊係嘛？東周刊咧喺啱啱過去嘅呢個星期六係闖咗入我屋企，拍咗我道門，我當然報咗警啦嚇。咁咧就係話要訪問我亦都報咗警啦嚇。即係但係因為我真係覺得好離奇，佢又俾一條題目我係未回答，我而家回答埋。佢話咧我咧人哋一開始入個黨咧，我就要人哋捐錢。嗱，我話俾大家聽係絕對冇咁嘅事。從來我冇叫過人去捐錢，我相信咧呢啲元老級嘅人咧，阿拔哥啊、阿平姐啊係聽住，我唔會做呢樣嘢嘅，反而咧係我啲義工啊或者係我哋啲人咧就話捐錢去幫下個聯盟啊點樣，我冇叫呢啲嘢，我又唔會喺 WhatsApp 叫，我又唔會親自叫，同人哋講親嗰啲冚唪唥都係話多謝嚇，我從來唔會做呢樣嘢嘅。第二樣。自動自覺㗎，冇錯，個個我真係冇講過，即係所以呢樣嘢要搞清楚。第二樣嘢咧，頭先佢入落個戶口嗰度咧，我再回應翻呢位阿曾小姐，佢入落去個戶口咧，我係叫佢話你入落去戶口啦咁樣。佢咧嗱，因為好老實講，中信係麻煩啲嘅嚇，咁但係咧佢都係話喂唔好啦，我入俾你自己啦咁樣。咁呢個係佢自己嘅選擇，我唔能夠去我冇去逼使佢去做任何嘅你一定要唔入落我個人戶口唔得啊，咁係冇咯。我明啦，即係我意思係即係譬如以後捐款個情況，即係為咗避免再出現一啲咁嘅情況，咁你會唔會借？如果一路嚟緊嗰啲捐款，一路都係叫佢哋入落去戶口㗎。咁你自己私人就唔再收捐款啦？做咩要收私人捐款咧？我而家係李卓人咩？唔係啊，我意思係你有冇肥佬禮喺度啊？你自己都講得好。
可以俾我問埋先啊？可以問咗好多次啦，你都咁又唔緊要唔緊要，唔好介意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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即係其實即係你之前都有俾個私人或者你個私人嗰個戶口個 number 已經流傳咗喺坊間啦。咁你會唔會呼籲啲人啊？以後唔好再入落捐錢落你私人戶口啦，直接。我覺得呢樣嘢咧，其實咧係咩？我個 number 已經流傳咗喺坊間。你話嗰個女士係俾咗。哦，佢俾嗰啲朋友啫，唔係坊間，你嚇得我啊！因為我見到琴日蔡克健佢都最有良心今次咧，就揞咗嗰啲 number 啊咁樣咯嚇。我意思即係會唔會呼籲啲人啊，淨係捐翻？嗱，曾小姐，頭先我講一樣嘢就係話，第一我從來冇叫過人哋咧係捐款嚇，同埋冇設定一個數目，但係我亦都係有同佢講一樣嘢，就係擺落去個戶口度，係將個戶口係嗰個 account 係公開嘅。你問下阿冼 Sir 啊，就算佢要入去咩嗱，有陣時佢攞2000蚊或者攞1000蚊，話啊我想撐緊大聯盟俾錢啊咁樣，咁佢俾我都好啦，我即刻都係會 mark 翻條數嘅，同埋咧有啲數係即刻要找我哋即刻找咗嘅。有單噶嘛，因為你即刻找用現金咧，我哋跟住有啲 receipt 噶嘛 ，receipt 就譬如話叫啲車啊，叫啲剩啊咁樣，咁嗰啲數係對到嘅 ，accountant 係對到噶嘛。我其實好簡單嘅一個問題，問答就得㗎啦，就係咪以後捐錢淨係捐落政協個戶口，唔好入落你私人戶口？當然係啦，我都話我唔係李卓人咯。我想問咧，咁你而家話罷免咗佢之後，咁有啲新嘅副主席，咁而家副主席係咪喺度嘅？因為我哋仲要開一個大會啊嘛，我哋要有即係一個程序咯。咁我相信都盡快喺3月份我哋reform 即係改革，即係有啲嘢會做啦。同埋因為3月應該唔喺度唔喺度。會唔會考慮公開你正義聯盟嗰個戶口嘅所有 bank statement 或者點樣去證明你係自己係清白？你講係即係由2013年去到而家？係即係蔡生咁多指控，你會唔會都公開？我都考慮可以嘅，冇問題嘅，因為大家就會睇到好肉酸咯，即係連交一個月租嘅錢嘅存款都冇咯，咁即係因為真係要我貼啊嘛，有乜問題啫？梗係可以公開啦。我想請問翻咧，其實你哋做咁多嘅一啲嘅活動啦，都有好多人捐錢啦，點解好似你仲唔係好多人捐錢啊？千祈唔好咁講啊！你千祈唔好咁講，你放心。就即係我好希望嚟緊會有人捐錢。我都好希望有啊。唔緊要，繼續。但係真係嗱，唔係可能人數多，但係個量唔多，但係我唔介意嘅。就算俾10蚊我都中意嘅。點解連1個月嘅租金都即係俾唔起啦？第二樣嘢就係點解你會覺得一定要俾得起呢？即係要每個月要同人哋定期要攞萬幾蚊，仲要俾埋嗰2個人工，仲要俾埋啲燈油火蠟，哇！咁咪咁啊唔怪之啦。嗱，即係嗱，證明一樣嘢，其實肥佬黎幾個價值啊，係嘛？將我哋一個青年嘅政黨嚟嘅，即係證明我真係冇呢一個黑金支持，又冇即係毒果嘅支援咯。另外一方面咧，你先話講到其實嗰5位嘅人士咧，同你上咗去律師行嗰度嚟到去簽字咁樣樣。其實點解要即係借錢要搞到上去律師行嗰度？成個過程係點樣樣？成個過程，因為唔係因為我要求會好啲咯，因為咧去到還緊嘅時候咧，嗰位 A 小姐咧，頭先我即係話佢喺度即係喺遊行嗰度出嚟破口大罵嗰 A 小姐咧，佢咧就不斷咧就發啲信息周圍啊，又去話我即係好似頭先我講又話咩話我咩好有錢啊，咩周身名牌啊乜講嗰啲咁嘅嘢啦，咁佢講一大輪嘅嘢，咁我覺得真係好多是是非非，我覺得咧唔好搞咁多嘢，即係不如將呢樣嘢正規化咗佢咯。即係真係上律師樓大哥，同埋佢哋都覺得好嘅，佢哋都想嘅，都覺得 OK 嘅咁咯。咁即係上去律師樓就係其實寫低就係A 小姐、B 先生、C 小姐、D 先生借咗幾多錢俾你幾時幾？你而家係問緊嗰個協議書嘅內容。即係咪其實個協議書內容我唔會公開俾你咯，而家呢階段。但係即係個情況係咪就係話到即係佢哋借咗幾多錢俾你，咁你哋就係 document 翻咗落？一定嘅，嗱個數目啦，嗰個總額係幾多啦，佢嘅個人資料啦，同埋就係譬如分2次還俾佢啊，咁會寫低清楚嘅日期時間啦，咁啦係咯，即係會係咁樣。咁我想問剩翻嗰23萬啊嘛，有律師樓處理剩23萬。23、24咁上下啦。你係已經應承咗會還㗎啦。哦，咁一定要還咯，等係一定要還啦，一定要還晒添啦。係咪透過律師樓寫
寫咗文件，定咗日子，你幾時會還到咁樣？意思係？一早咪一早設定晒5份文件都係寫好晒㗎。不過問題就係而家剩翻呢兩位人士呢20幾萬，我咪繼續去還咯。有冇定咗個日子幾時還？個個都定晒日子嘅。不過即係嗱，好老實講，我試過就都有遲1兩日嘅。都會有遲1兩日嘅，咁我就會預早叫律師打電話俾佢嘅，同佢講清楚嘅。咁你定咗最尾一個你要還晒錢係幾時啊？即係你最終要。哎呀，我真係估到你問呢條問題，我有貼中，係咪先？係啊，年中啊。今年年中。係啊，年中。當然啦，如果我即係譬如話我嚟緊有啲工作會令到我可以加速，即係加多啲我嘅收入嘅，咁我咪可以快脆啲咯。咁我冇收黑金嘅，咁我就係得咁多收入嘅，咁我就要順住去還咯。咁因為仲有喺度補貼緊㗎嘛，即係聯盟係繼續發展緊，繼續喺度生存緊。我係繼續要找數㗎嘛，其他嘅錢我繼續要俾㗎嘛，我仲要。阿李小姐兩個問題啫。好啊。第一個就係想問除咗阿蔡克健之外啦，另外仲有5位朋友都係而家指控你話爭錢啦。咁嗰5位朋友其實係咪都係正義聯盟嘅黨員咧？5位朋友指控我爭錢啊！即係抹黑你嗰個蘇康抹黑你嗰5個啦，咁佢哋係咪都係正義聯盟嘅黨員咧？即係有冇交會費啦？有冇遞呢個表格咁樣？係唔係全部5個我就唔知，我要 check 咯，即係唔好意思，即係呢1分鐘我未必可以答到你咯嚇。但係就應該有1兩位係嘅，有1兩個係咯。如果記我嚇據我，但係冇咗佢哋嗰啲都清咗啦，嗰2位清咗啦嚇，係咯。第二個問題就係頭先你話咧，你已經買入翻匯傳媒呢個名啦，咁係咪即係你自己未來除咗搞正義聯盟黨之外，仲會話再搞傳媒行業嘅事咧？係啊，我會做我諗我會做翻網上媒體咯。其實即係4月份下一個月就會誕生啦嚇。阿李小姐，你講個財政狀況㗎，你透露下，因為都仲爭緊咁多人錢咧，咁但係你4月就有諗住搞嗰個傳媒，即係。傳媒嗰個係唔係即係話可以咁樣講，我係一個運作人、營運者，咁投資者唔係我，係咯。可以講我投資者係邊一個咧？即係都係我啲朋友嚟啫。有冇話而家已經開始請員工啊咁樣㗎？個傳媒都唔係我負責㗎呢 part，都係佢負責㗎。我係因為我又要兼顧其他嘅工作啦，我主要都係喺嗰個應該講喺嗰個營運上邊係一啲行政嘅嘢我負責啦，但係請人 personnel 嗰啲唔係我管咯。諗住個規模做到幾大？我諗唔會好大咯唔夠香港01大嘅應該。請幾多人到？香港01幾多人咯？300個。係咯，邊度有可能啊？唔知啊，因為而家啱啱先係 BB 起步，你哋有咁大財政係咪先？唔同你老闆勁啊嘛，係咪先？老闆，李嘉誠老闆當然勁啦。咪係咯，咁係咯，李嘉誠好似有個副手叫咩名啊？何咩嗰個咩玲啊嗰個，佢收入係啦，霍生都好似話哇年薪都唔知幾多係咪先？係咯，我而家相等好似做佢嗰個位，不過係一個矮咁嘅位。即係幫佢做 operation 嗰啲嘢咁，係咯係。李小姐，當你即係都要去嚟緊都要兼顧咁多其他工作，可能要搞傳媒或者正義聯盟本身都繼續去發展啦。咁預計都會使越嚟越多錢，其實你會唔會繼續問身邊人借錢？首先有嘢工作嗰度咧，我反而唔係使，反而我係要賺，因為我要賺人工，我要有收入，係咪先？因為一路咧我都係付出型，我就冇收入嚇。咁所以咧喺過去嘅日子裏邊咧，就要係咁樣去周轉啊，咁樣。咁亦都係因為我仔仔嘅事啦，咁樣。咁嗰啲唔會再發生嘅，我相信。即係嚇。咁你頭先問下會唔會同人哋再借錢啊？咁你如果買樓使唔使同銀行借錢啊？我將來都咁，而家好多人都爭銀行錢，咁爭銀行錢嗰啲屬唔屬於爭人錢咧？其實。即係預計你個債務都可能會繼續上升。嗱，千祈唔好咁講。嗱，你又引導式啦。哇，債務會繼續上升啊！嗱，千祈唔好咁講，絕對係冇可能。我相信第一樣嘢咧，點解我個人嘅嘢會被公開先？
可能呢度在座好多人咧都有揸人錢嘅喎，但係點解你哋嗰啲揸人錢嗰啲就唔會被公開？點解你先會被公開咧？就因為咧我突然間咧唔知點解就會做咗個公眾人物，咁啊因為咧就會從政，咁啊人哋覺得我係咁樣，咁啊所以連我財政都要咩，咁啊但係咧就即係對我都幾唔公平我覺得，咁同埋就阿哥哥都要問下你邊一份㗎？醫州行姓陳嘅。哦，阿陳生，我所以話俾你聽嗱，咁啊冇寫錯喎嗱，我會留意翻你啊，因為大家今日聽住啊，就係咧。債務咧係自己嘅嘢咧，我已經負責翻。咁但係咧話繼續會唔會同人哋借錢咧，我就話俾你聽，我係等於係唔想啦。不過我相信未來係唔需要咯。咁頭先講到即係會傳媒啦，咁你就會成為一個即係運營者，即係好似一個 director 咁樣。咁其實你會佔有任何股東？如果即係你係有冇佔有任何股份咧？如果你係股東嘅話，會佔幾多 percent 咧？或者會唔會增持或者減？咁快問呢啲做嘢，因為點解咧？嗰個投資嘅公司咧，佢去同我合作咧，個 partner 咧，嗰啲錢咧係佢 inject 落嚟嘅，係佢俾嘅。咁咧我係匯傳媒嘅股東，但係我嘅資源係喺嗰間公司度攞，係佢嗰邊攞，明白啊？佢投資落嚟咯。2013年嘅時候咧，就有啲報道，即係話你就係受薪於立法會議員梁美芬啦，咁就做教育顧問嘅。咁其實你而家仲有冇做緊？其實可能你又妹妹你又唔記得咗啦，要温下功課先。我哋大家，我喺2013年嘅8月已經辭咗職㗎啦。我係由2011年嘅愚人節啦嚇，4月1號咧，係幫到佢咧係9月中嘅啫。同埋咧，我嗰份咧係其實咧我唔係打佢工，不過咧我好多謝佢，就因為咧因為大家一齊即係做啲教育嘅議題，咁咧我係幫喺立法會咧係做嗰個教育嘅部門嘅顧問，即係佢因為佢分咗啲組啦嚇。咁而家仲有冇收任何即係做任何立法會議員嘅顧問？冇，完全冇嚇，完全冇。大家都可以 check 到喺2013年嘅9月到而家都係冇嘅，未有嘅，唔好意思。你聽你講緊呢度，仲有冇問題啊？大家？唔好意思，咁清楚咧，你嗰個正義聯盟黨係幾時發現蔡先生攞咗李小姐開緊呢個名去開呢間空殼公司？係我會計就喺幫我申請緊個過程嘅時候咯。我申請嘅時候係12月初。即係12月初嘅時候就發現蔡生已經攞咗呢個黨名。12月初至12月中啦，我唔 exactly 記得，我要睇翻同會計師嗰個對話咯，嗰、嗰個 WhatsApp 啦，係咯，即係12月啦嚇。話即係發現到蔡先生喺12月，使唔使俾啲水你哋啊？揾啲人攞啲。要飲水啊！有知唔以對啦。咁其實你係咪已經明知其實佢已經係即係用咗？唔係，我仲係好信佢㗎。其實我仲係好信佢，直至咧我要辭職啦，即係我唔想再喺度做啦。點解我唔想喺度做？我講埋俾大家聽嚇，都可以好老實話俾你聽，就係我個舊拍檔每日都收到呢一班女人打電話去，話要上去騷擾，要上去收數。要上去刮我，要上去嘈，咁我就知道咗呢個消息之後，我就同我個即係老闆講話，我唔想即係唔想騷擾你，咁我就自己唔做。係啊，就係咁樣。你話及到咧，就2013年9月就開始就冇去幫啲議員嚟到去。唔係冇去幫啲議員，只係由頭到尾幫過一個梁美芬咧，係做過一個好短嘅時間，同埋咧，因為咧係唔係翻工嘅，唔係翻公式嘅，我冇翻過去寫字樓一日嘅，我係翻去開會，同埋咧係個教育同埋家庭事務嗰度咧，我哋係傾嘅，因為當其時咧，我哋大家都係有啲共同嘅共識喺啲教育議題啊、中小學嘅嘢啊，咁樣我哋大家青年人嘅計劃啊，咁樣我哋都搞過譬如話推動青少年互聯網嗰啲啦，亦都喺旺角咧做過好多嘅活動嘅嚇。9月打後到現在就再冇任何一啲嘅活動上面嘅合作啊？同佢繼續係好朋友咯，咁但係你話活動合作，我有陣時我哋搞啲活動，我就喺2014年嘅5月，係咪2014啊？2014年5月，我喺尖沙咀文化中心搞咗一個青少年人抗毒音樂會，咁佢做嘉賓咯。我家長聯會嗰度香港家長聯會搞，咁啊請佢做下嘉賓嚇。冇啊，即係其實即係啲活動係請佢做下即係出嚟做下 guest 咁嚇。另外咧，想請教翻咧，你話嗰個即係你哋個正義聯盟嗰度啦，嗰啲人嘅
捐款咧，其實你哋個會計咧有冇話去記錄晒所有一啲嘅捐款者佢哋嘅名啊，或者佢哋幾多錢，有冇話如果我由2015年3月開始有捐款，之前嗰啲咧就係我，因為嗱3月就嚟咗個新嘅助手啦，即係嗰位小姐咧就一路登記到去大概係最後，我頭先講最後嗰次係10月啦，10月12號最後收咗1000蚊啦。咁呢段時間咧，我都相信佢係有 keep 晒嘅，因為其實唔過我手㗎啲嘢，無論俾現金佢嗱，試過有人俾現金佢嘅，但係佢都好得意㗎，佢會即刻佢都即刻寫落去 WhatsApp 㗎。我收咗邊個500蚊，我收咗邊個300蚊，佢即刻寫㗎。咁跟住佢就會話我連埋啲咩嘢就會入翻落去啦，即係嗰隻咁樣啦嚇。15年3月之前嘅嗰一啲嘅捐款咧，啲人你哋有冇話去記錄過？你講係邊啲啊？你就係正義聯盟咧。如果有啲人話要捐款俾你哋嘅時候，你哋有冇話做一個嘅記錄？2015年前嘅捐款，可以話俾你聽，好似都冇乜喎，咪就係講嗰啲咯，就係講嗰幾單咯。冇啊，冇乜捐款啊，冇入落戶口啊。即係之前係。因為我都冇問人攞捐款嘅。唔係話你問人攞捐款，因為你哋話你個嗰個嘅戶口咧都會公開，有啲人會自己入落去嘅喎。咁你哋有冇話做一啲嘅記錄？唔係冇公開，係有公開。有陣時我哋都會話俾人聽，即係譬如話我唔係我啦，即係我有陣時有啲義工都會話，俾攞定個戶口咁樣，佢哋即係我有俾咗佢哋咯，嚇。咁你哋冇記錄翻晒落嚟嗰段嘅時間有咩嘅人？點會唔記錄咧？有 bank statement 噶嘛，有銀行月結單噶嘛，都唔使都咁有條數入咗，唔係我入就係邊個咁突然間有邊個攞萬幾蚊掉落去咧？咁咪梗係我啦，係咪先？咁有陣時候喂都唔使入啦，我後來諗下都係用自己支票寫啦，又要入去又要喺嗰度攞張支票簿，又要再出咁樣，除非就係都試過1、2次㗎，就係舊年咧都有6、7千蚊。突然間正義聯盟有6、7千蚊喺度，咁我就會嗰度開一張 check， 就再自己私人 check， 咁啊2張 check 加埋一個總數，咁佢交咗條數咯，即係 group 埋佢交咗條數都有試過。我想問翻咧，因為琴日咧佢哋話你虧空捐款22萬咁其中有啲人咧就係話直接係指明咧嗰22萬咧係要捐俾正義聯盟嘅咁樣啦。咁你頭先就有交代到，即係其中2萬咧就有個小姐就話首先搞清楚先嗱，佢哋要捐俾正義聯盟，其實正義聯盟咧，佢哋咧如果要捐俾邊度都冇所謂。問題咧，佢哋個取向，因為咧唔係我可以控制到佢入邊個戶口，解釋清楚先。嗰啲錢頭先我講有10萬，就係話俾我個仔9萬幾啊，9萬幾俾我仔。另外嗰10萬咧，頭先我講過 A 小姐咧，佢係分3次俾我咧，佢都係俾現金我嘅。去到最後嗰次咧，我真係同佢講，我俾人追嗰個製作費，我嗰個當其時我攬住幾廿萬，我又要找呢條數嗰條數，咁於是我就話我要去找數啦咁樣，咁我咪找數咯。咁另外嗰2萬蚊咧，嗰位太太咧就佢自己入落去我個戶口嘅，係啦。咁啊點樣去存在會有係虧空公款咧？我自己都睇咗一個即係虧空公款嘅法例如果要虧空公款嘅就唔係咁去做法啦，係咪先？同埋咧，我入錢邊位啊？你邊份報館？我係大學新聞系。咁請你出去啊！我冇邀請你，唔好意思。你邀請入？唔係啊，我邀請傳媒啊嘛。唔好意思啊。你俾個個傳媒證我睇下。你出咗去先啦，你出去先啊！俾我答咗人哋個問題先啦，唔好意思。係繼續，唔好意思。你俾你個仔嗰10萬咧，佢係9萬幾。嗰9萬幾係入落。佢入落我私人戶口，係佢自己入落我私人戶口，因為佢係嗱，如果佢係捐俾正義聯盟，佢不如佢自己捐落去正義聯盟啦。佢點會入落我私人戶口咧？你嘅意思係咪即係話，琴日話指明要捐俾正義聯盟嘅人咧，其實佢哋係入咗錢落你嘅私人戶口嗰度嘅？佢哋話琴日先嚟同你講話去俾正義聯盟，但係佢俾我嘅時候係好清楚係話俾我個仔嗰9萬幾嘅生活費同埋嚟緊所有嘅支出係關於佢嘅。咁即係你冇攞過正義聯盟 account 入邊嘅錢去做你任何嘅私人嘢，可唔可以咁樣？都唔夠錢啦，點會有錢去做咧？唔係就唔使貼啦，如果夠錢就唔使貼出嚟啦，我自己。
係咪先？唔合邏輯嘅都。我頭先啱先講完，真係嗰個數，如果每個月有幾萬蚊等喺度嘅，我不如就喺度用正義聯盟嗰個支票去開找人工、出糧、交電費、上網，用嗰個啦。我使咩自己用自己戶口去貼啊？係咯。咁你問嗰5個人借嗰70幾萬咧，可唔可以講下嗰5個人分別每個人個款項係幾多度？頭先我講過㗎啦，我唔會再 repeat 㗎啦，我已經講咗啦，我已經真係講咗嚇，亦都好清晰嘅交代咗，同埋有即係啲數有啲已經係還咗啦，已經嚇，係啦，有係咯，應該係40幾50萬咯，還咗咯，係啊，係啊。咁啊，絕對就，所以我一嚟到一講就係絕對唔係佢講咩20個苦主啊，又唔係講900咩100萬啊、90萬啊，又咩過100幾萬啊，揸人通街數啊咁，即係絕對唔係咁啦。如果揸人通街數啊，都唔會，仲有冇咩小額錢債嗰啲嘢咯？所以我睇嗰陣時我都覺得好離奇，係咯。我哋係咪可以即係埋嚟啊？大家兄弟姊妹影張集體相啊！好，我講幾句話啦。我爸爸媽媽中國人。我所以係中國人，中國人唔好做漢奸，賣國賊，唔好出賣國家。好，我哋跟正義聯盟就自公自家，多謝你。為咗香港愛國有大嘅嘢，先請當時做嘢啦。好，唔好激動。每個捐錢，聽團體冇錢，大家有呢次活動，每次活動都係錢啊。冷靜啲，係啦。明啊，唐大哥。好多人都明。